我已經俾機會你睇下識嘅咩武功，我睇到啦，你一啲都唔會。而家我要你用虎鶴拳同我鷹爪拳比試下。如果我輸俾你嘅話，我今日跪就拜你為師。睇到我功夫咧，試我腳法啊！你個劍術只係屬一般業餘嘅水平。殘廢比你強，再嚟啊！廢物！你同其他美國女人一樣，只識喺餐館點菜同埋使男人錢。風呢？我問你，你相唔相信我？隨時將你手斬落嚟。你手唔屬於我嘅，我中意點就點。如果你唔想我斬嘅，喐手。我驚，喐唔到咧。係。而家開始。你想唔想學我頭先同你打嗰套拳？